Hello， 各位街坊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Kiki 啊，嗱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下，總價198萬起就可以攞低海邊嘅溫泉別墅啊！Kiki 咧亦都係嚟到現場嘅，咁成個項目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佔地有7600幾畝嘅大項目，分咗3大板塊嚟開發嘅。咁首先有我哋嘅溫泉度假景區啦，咁現時咧係已經開業中噶啦，平時嘅節假日咧係非常之多旅客過嚟遊玩嘅。咁第二個板塊咧就係我哋嘅地產啦，而家開發咗第3期嘅，我哋賣緊嘅係2期嘅現樓別墅嚟嘅，成低都唔多噶啦，咁就總價198萬起就可以住海邊嘅溫泉別墅啦。第3個板塊咧就係我哋嘅康養中心啦，咁暫時咧係規劃中未有開發嘅。咁再講翻我哋而家呢個項目啦，嗱 Kiki 喺我哋一個溫泉旅遊景區呢個海岸線，成個海岸線咧係非常之長嘅，係5.1公里噶。你翻嚟呢邊度假養老，食完飯出嚟呢邊又可以望下海景，吹下海風，當然包括喺度跑步啊，相當舒服嘅，而且環境係非常靚嘅。呢個項目咧，佢亦都有自己一個小型嘅飛機場啊，真係好少見到有項目自帶飛機場嘅。翻嚟呢邊一家人啊，或者啲親戚朋友過嚟嘅時候，可以邀請佢哋一齊坐下啲飛機出嚟睇下海景啦，或者係去下珠海啲小島啊玩下，非常之舒暢嘅。成個項目咧環境都唔錯嘅，而且我哋嘅生活配套咧相當方便嘅。落樓咧就有我哋啲商業街啦，可以滿足到晒你一啲簡單嘅日常生活，買菜、煮飯或者係行街等等嘅一啲生活用品啦。咁當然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啲大型嘅商業體或者市場噶啦，都比較方便嘅。我哋呢個出行方式咧亦都係比較方便，喺呢度翻港珠澳大橋咧40分鐘左右就可以翻到去噶啦。包括香港街坊或者啲海外華僑翻嚟呢邊置業嘅話，都係相當方便，因為呢度咧就係金灣區嚟嘅，去我哋金灣嘅機場，咁係咪好方便啦？唔講咁多，先帶大家去睇別墅。咁而家咧 Kiki 就嚟到樣板間呢邊啦，呢一個咧係異地樣板間嚟嘅，咁佢面積係190平方嘅，呢一個咧就係花園，咁當然啦，呢度可以做翻個涼亭或者係整翻個溫泉係冇問題嘅。花園唔大，但係咧都夠晒你用，可以做翻涼亭 BBQ， 包括挖翻個魚池，呢邊可以種下啲花之類，其實都 OK 噶啦。咁一個係40個平方嘅花園，嗱入嚟裏面嘅一個格局。佢做咗個橫廳嘅設計啊，係一個合院嚟嘅。嗱呢邊係我哋嘅入門位，一個玄關位啦，包括呢邊咧就係客廳啦。咁呢度樣板間咧，佢就擺咗張長台，可以坐6到8人嘅一個飯台嚟嘅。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佢個廚房啦。即係別墅 Kiki 見過咁多，可以話得呢個別墅嘅廚房做得相當小氣嘅。咁當然日後自己可以重新設計嘅會比較靚啦。嗱過到嚟，佢1樓咧就有個長者房，呢邊咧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咁呢邊係一個長者房嚟嘅，都比較大，而且採光係好靚，直接望翻花園啦，可以擺翻2米嘅大床，2個床頭櫃，又有一排嘅衣櫃，個空間咧就好闊噶啦。呢一個咧190平方嘅話，一共咧係上下有3層嘅。咁我哋而家落翻負1樓去睇下先。咁而家咧 Kiki 就嚟到負1樓啦。嗱而家係唔開燈嘅情況下，採光都有咁靚嘅。嗱呢邊咧，我右手邊呢邊佢做咗個酒窖嘅，收納啲酒或者係茶葉之類啦。包括呢度有個玄關位，咁呢邊可以作為一個會客廳或者係 KTV 房。我呢度咧就有個採光井噶啦，而且呢度個門係可以打開出去，咁你出面可以種翻一啲植物花之類嘅都冇問題啦。咁當然佢喺樓梯下面呢個位置咧，佢做咗個雜物房嘅，亦都係可以做翻啲酒櫃之類啦。負1樓咧亦都有間房喎。呢邊可以擺翻2米嘅床，咁我哋當然可以喺度擺翻張麻雀台都冇問題，因為採光嚟講都比較靚，包括呢啲窗咧都可以打開啦，上面
有通風效果嘅，非常之舒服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上翻2樓睇下先。咁而家咧 Kiki 就上到2樓啦，2樓咧佢就做咗2間房嘅。我左手邊咧呢邊係第一間客房，呢個房佢設計得唔大，係可以擺翻1.5米嘅床嘅。但係咧佢出面咧係有個咁大嘅平台啊。其實即係話當你收樓嘅時候，你裝修嘅時候，其實可以推出嚟加大呢間房，呢邊做翻陽光房，小朋友喺呢邊做作業啊，或者係畫下畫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因為採光係非常靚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係屬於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相當大噶啦，佢有一個 L 類型嘅衣帽間啦。咁呢邊咧係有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都係比較大嘅。包括我哋嘅休息區嚟講話都比較大，我哋可以擺翻2米嘅大床，仲可以擺2張床頭櫃，一張 sofa， 包括呢邊仲可以擺翻個櫃，個空間咧係比較闊嘅。呢個主人房佢嘅採光咧亦都係270度嘅採光，非常靚嘅。咁成個別墅咧，我哋亦都睇晒啦。咁呢個係190平方嘅，一共係成下3層嘅。咁總價咧係198萬起嘅。咁當然別墅咧係1房1架嘅。如果話對呢啲別墅感興趣嘅話，記得 WhatsApp Kiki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。如果中意 Kiki 拍嘅視頻嘅話，記得點個 like 啦。因為 Kiki 咧每拍一個樓盤咧都唔容易嘅，跑上跑落嘅，氣都喘晒啦。如果係想睇呢個別墅咧，亦都記得WhatsApp Kiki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。咁我哋亦都有免費嘅專車接送嘅。OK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